最近咧有讀者 Gary 咧就私信我哋問我哋一部車嘅意見啦，但係我當時仲未試，未俾到答案佢。今日咧終於可以測試啦。我明白 Gary 兄嘅，唔好話 Gary 啊，相信好多車迷同我哋一樣都有好大嘅迷思，就係90幾萬買部車仔 A40 S 喎，90幾萬喎，421匹喎，加埋 option 過球啊0至100 3.9秒喎，90幾萬好多選擇㗎。試一車先啦，不如。好，咪住，未試車之前咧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啊！仲有 Facebook 同埋 IG，大家幫幫手啦。Facebook 唔係幾夠朋友仔噃。好，上車。淨係個後聲都值回票價咯。先講講呢部90幾萬嘅車仔喺外觀上究竟同一般 A 仔有啲咩唔同呢？咁相比起普通版嘅 A Class 呢，咁佢嘅外觀確實係只係有少少改變嘅啫。咁啊最明顯當然就係佢嘅 AMG 直間鬼面罩啦。咁個前擾流呢就拉闊咗好多啦，嗰個進氣口兩大個窿。咁但係好得意一樣嘢就係一邊係真，一邊係假嘅。一邊咧就封咗嘅，另一邊先有山風入到去嘅。咁其次咧就係頭冚多咗2條骨線啦。咁因應佢個前輪距拉闊咗咧，咁佢個沙板咧都輕輕拋出咗啲嘅，有24mm。咁講到個車尾啦，個車尾咧多咗個黑色 diffuser 啦，4條 AMG 喉咧都粗咗嘅，比起冇嚟香港嘅 A45咧就粗咗8mm，去到90mm嘅。咁啊，整體嘅感覺係點咧？係有多咗啲肌肉感。但係唔夠大隻咯，話晒400幾匹，係咪啊？可以惡啲咯，我覺得。嗱，講重點啦，相比起300幾匹嘅 A35 AMG 咧，A45S 咧無疑係更正宗嘅 AMG 出品啦。因為喺引擎感上邊咧有 One Man One Engine 嘅徽章啊，證明咗依架車咧係由一條友由零裝嵌到變成 engine， 感覺良好啲啩。嗱，依台 engine 咧個編號咧就係 M139啦，就係建基於 M260嘅，即係用喺A250、A35嗰台 engine 嘅基礎嚟嘅。但係咧佢個擺位咧係完全唔同，將佢180度調轉咗 ，turbo 同死氣焦咧就向住個駕駛艙啦，生氣批咧就向前。點解要咁做咧？架車向前行噶嘛，啲風點走？咁樣咪有更佳嘅氣流效應咯。火呢個 engine 燃燒，諗過度過嘅，唔會咁無聊嘅。為咗對應咁大馬力嘅輸出咧，喺潤滑同埋冷卻系統上邊咧都要講究啲嘅。先講佢個 turbo 啦，佢嘅最高增壓值咧去到2.1巴啦，每分鐘嘅轉速咧差唔多去到17萬轉。為咗令佢潤滑啦、暢順啦，呢個啤令咧就唔用一啲傳統嘅滾珠式啦，用一啲耐久性更強嘅滾筒式嘅啤令啦，咁啊可以冇咁易散啦。第二樣嘢咧，中缸嘅潤滑部分咧，亦都係考究嘅。成個中缸嘅內壁咧，都係塗咗呢個納米塗層啦，抗磨力亦都係加強咗嘅。而且咧，呢個 engine 咧有40% 嘅零件咧，就係共用喺 M156嘅機器嘅。依副機器咧就當年 V8 嘅 NA 計啦，鍛鐵嘅曲軸啦，鍛鋁合金嘅活塞啦，都係源於呢個 engine 嘅。咁令到呢個 engine 咧可以對應呢個嚴苛嘅工作環境。仲有咧就係冷卻部分啦，依架車嘅中缸咧設有呢個獨立嘅水泵啦，可以每分鐘提供370公升嘅水量去令呢個 engine 降溫啦。至於 intercooler 部分咧，亦都係業界首創嘅雙段式 intercooler， 集咗氣冷同埋水冷嘅一身。總之話明俾你聽 ，AMG 出品點轟都冇事咯。又到煎姐嘅劈車時間啦！記唔記得上次試 GLE 嘅時候咧，煎姐講過一句：呢啲車唔劈買嚟做咩啊？喂，90幾萬冇電動電控軚環，梗係冇啦！你知唔知一個電控嘅軚盤要增加幾多重量啊？剛才介紹 engine 嗰時咧，就講到咧，呢架車咧就係一個工程師負責晒所有裝嵌啦。咁但係要砌成架車咧，喺邊個廠房度做咧？原來又唔係德國個做嘅喎，呢架車 AMG A45S 咧就喺匈牙利嘅廠房做嘅。
喺阿煎咧揸到咁 hyper 嘅時候咧，咁我都要同大家交代一下呢架車更多嘅機械規格啦。你知唔知道呢架車換咗個新嘅波箱？喂，應下我啊！喂，佢都唔應人嘅。我淨係知道而家喺大帽山。你知唔知道呢個波箱係邊間公司做㗎？又唔應我嘅。呢個波箱咧就係全新嘅波箱啦，8速嘅雙離合嘅結構啦，係一間叫 Star Transmission 嘅公司去做嘅。呢間公司係咩公司？咪 Benz 旗下嘅公司咯。佢喺羅馬尼亞嘅廠房做嘅。繼續要話俾你知嘅嘢咧，就係依架車個底盤咧，雖然都係源於 A 仔嘅底盤啦，但係要承受咁大嘅馬力咧，佢係做咗好多嘅強化，知唔知？係。包括咗啲咩嘢咧？喺個前邊嘅副車架入邊多咗塊鋁合金嘅撐板啦 ，A 柱嘅側邊有啲強化嘅撐板啦。咁喺前後嘅沙板咧，亦都有啲縱向嘅撐架啦，換咗全新嘅前後避震機座啦。咁懸掛方面咧，前亦都係麥花臣嘅，後亦都係4連桿嘅。但係咧，前懸掛嘅下搖臂咧就換成呢個鋁合金嘅產品啦。咁避震當然比普通 A 仔硬好多啦，但係佢係非可調式嘅。你有錢高要求嘅話咧，可以換一個叫 AMG Y Control 嘅，咁一個可調式嘅避震嚟嘅。而家呢個咧係不可調式嘅。我覺得如果我揀呢部車，我會加嗰個 Ride Control。點因解？為佢而家所有嘅，你睇下，喺大帽山度係好跳嘅。啲路咧係全部個感覺都係硬食緊路面嗰啲震動嘅。咁真係好硬咯個避震。如果你唔係即係你想求舒適性嘅時候，我相信個 Ride Control 會有翻相應嘅舒適性俾你咯。再喺你咁 hyper 緊嘅時候咧，咁你架車快啊，梗係必然㗎啦。個 brake 都好緊要㗎嘛。呢架車咧就行個頭咧就行6 pot 嘅固定式卡鉗嘅360乘以30 mm 嘅 brake base 啦。你覺得個brake power 夠唔夠先？夠嘅。AMG 40MS 咧就有呢個 4MATIC Plus 嘅4驅系統啦。咁呢個 4MATIC Plus 咧同一般嘅4驅裝置咧有少少唔同嘅。時下咧多數咧就係呢個電子液壓式嘅4驅啦，但係呢架車咧就用咗電控機械式嘅。佢個好處咧就係喺前後動力分佈嘅時候咧，比起液壓式嘅咧嗰個轉換咧會更加快。你 feel 唔 feel 到？又唔答我。呢架車咧仲有一個秘密咧，叫 AMG Torque Control， 你知唔知係咩東西？知，控制扭力嘅，兩邊獨立嘅。叻女嗱 ，AMG Torque Control 咧入邊咧就係喺個後差速入邊咧，包含2套多點式嘅離合器啦，分別咧可以主動地控制左右後輪嘅輸出，咁令到呢架車咧，縱使佢係一個4驅車，但係咧個尾咧可以控制兩邊，一個轆走得快啲，一個轆走得慢啲，從而令到一個4驅車咧都可以營造出 power slide 嘅效果，尤其喺 drift 模式下啦。不過咧，我哋剛才試過呢架車嘅 drift 模式咧，就好似閹咗。開咗我哋都唔會用啦，而家跑緊大帽山 drift 模式，名都冇咯。我 feel 到嗰個 torque control 點樣幫到手，首先就係我哋一上斜入彎好高速嘅時候，你 feel 到個尾咧係想走走地，跟住好快咧佢又企翻定噶咯喎。其實呢啲咁嘅系統咧，好多牌子都有㗎啦。咩 Torque Vectoring 啊，咁但係咧 AMG Torque Control 唔同之處嘅地方咧，就係Torque Vectoring 咧一般咧都係減弱輸出同埋加呢個制動去控制左右後輪嘅輸出啦。而 AMG Torque Control 咧就係唔係佢係主動式地控制呢架車嘅後輪嘅輸出嘅。咁揸落去咧嗰個味道咧係唔同嘅。咁你剛才話避震凳之外啦，依架車嘅駕駛感你覺得點咧？駕駛感落車唔過癮，上車好過癮。真係好快，個尾段好犀利。你一過咗4-5千轉，佢啲力轟轟聲爆出嚟嘅時候咧，你係要好集中，你要做一啲修正，因為你覺得佢有啲跳動啦，令到佢唔係話4隻腳咬到個地好實，你係要好專注去
去做一啲修正嘅動作，去入啲彎，捉翻住佢，捉翻住笪地咁咯。你話呢種感覺係咪飄？我又覺得未至於係飄，但係可能呢啲就係買 A45S 嘅樂趣咯。你要啲技術嘅，呢啲係 hot hatch 嘅樂趣咯，因為佢唔會好穩定喺山上邊，因為個軸距真係相對偏短啦，靈活性高過穩定性嘅同時咧，喺山路上邊你會好多唔同嘅修正咧，咁普通人咪覺得哇咁鬼麻煩嘅，呢啲咪駕駛樂趣咯。即係 hea 完一輪咧，你會唞啖大氣嘅，正嗰種感覺咯。即係你問我揸住呢部嘢喺大霧山入完一個彎入一個彎，入完一個彎入一個彎，嗰個感覺真係好爽嘅。佢嗰種推背感啦，佢嗰種噓聲，連埋嗰啲聲啦，佢上斜嗰種爆發力咧，係令人興奮同埋心跳加速嘅。你睇下佢幾 high。到你。好，到我。好啦，到我揸下呢部421匹嘅車。咁作為世界上最大馬力嘅2公升機器咧，咁 A45S 421匹呢個數字咧，係的確好吸引，好令人神往，好想去測試嘅。首先咧，呢架車咧，喺 comfort 嘅模式低轉嘅情況下咧，其實咧同一架 A250咧差唔多嘅。咁佢會冇乜特別嘅。如果你唔用高轉數嘅話，咁如果你係唔揸快車嘅人咧，咁我勸你真係唔需要買 A45S。A250咧喺3000轉下邊嘅表現咧，同 A45S 咧冇分別嘅。但係咧，你轉去 Sport 啊 Sport Plus 嘅時候咧，咁咧你會發覺就算你 D 波行車嘅時候，個轉數都會拉高咗好多啦，先至跳波啦。咁啲力會結實咗，油門反應會敏感咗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亦會出現另一個怪嘅現象，就係呢架車咧，因為佢下下都 keep 高轉啊嘛。咁你喺慢車嘅時候咧，佢會表現得唔係好耐煩嘅，佢會俾到好強烈嘅 feedback 你。喂，老友，你揸快啲啊，大佬！我點止咁啊？你唔係要我塞車啊嘛？咁所以咧，你塞車慢車嘅時候咧，你轉用 comfort 會好啲嘅。真係快車嘅時候，例如嚟到呢啲咁嘅山路，幾大都 Sport Plus 啦、Race 啦，係咪先？呢架車咧最瘋狂嘅地方咧，就係喺高轉咧，尤其是超過4500轉左右之後咧，嗰種力咧，哇，簡直係好誇張啊！我未試過2公升機器揸出嚟有嗰種即係誇張咗少少係 V8 嘅加速力咯。再加上咧，依台 engine 咧係好擅於喺高轉發展嘅，個紅區咧去到7000幾轉啦。咁你唔好怕有錢會嘥嘅時候咧，你狠心啲踩落去咧，喂，佢嗰個加速力咧係真係驚人嘅，0至100 3.9秒喎，有冇搞錯啊？2公升車喎！而且我覺得呢個新嘅波箱咧，嗰個齒比嘅編排咧，其實都幾好嘅，即係一波你可以用得幾盡先至上二波，而過程之間咧，佢個轉數跌幅咧又唔會話好大啦。咁你去到高速嘅區域，佢拖波咧，佢呢個波箱咧又唔係話太過抗拒。咁我覺得個自主性係幾強嘅。咁廠方亦都講呢個波箱咧係比以前輕細咗，同埋更加耐用添。驚唔驚？雖然龍活塞啫，唔使問先生係嘛？佢係依架車係有一種誘惑咧，令你嚟啊喂，去高轉啊！我得㗎。依架車咧，相比起上代嘅 A45咧，其實上代 A45咧都係一部好快嘅車，但係對於我嚟講咧，上代嘅車款咧快得簡單咗少少，即係你跳上去就係快咯。而依架車咧跳上去咧，除咗快之外咧，佢喺彎上邊嘅表現咧係好唔同嘅。咁依套 4MATIC Plus 啦，再加 AMG Torque Control 係令到依架車咧成個行車姿態咧係同上代唔同。亦都
我喺我印象中咧，冇乜邊架車係接近佢嘅。咁喺一啲好快好窄嘅彎上面咧，佢依然咧係有少少傾向推頭嘅。但係呢種一推頭，你輕輕收油，一修正之後咧，你會發覺咧個尾咧動力咧就即刻幫你推部車出彎。咁即係令到呢架車咧出彎入彎都非常之快，而快得嚟嗰種感覺咧係你意想不到嘅快咯，係幾神奇嘅。另一個比較我欣賞嘅地方咧，就係依架車嗰個指向性咧係幾強嘅。以一架四驅車嚟講咧，佢嘅指向性咧係快得令我有少少估你唔到咁快嘅。當然啦，喺電態嘅時代，路感咧就真係唔係話太多嘅。咁我作為一個中意揸快車嘅人啦，AMG A40S 咧，佢嗰個出入彎嗰個兇狠程度啦，喺走山路嘅靈活性啦，尾段嘅爆發力咧，係的而且確歎為觀止嘅，冇嘢好講。不過咧，我覺得佢個外形同埋車廂咧就略嫌低調咗少少咯，唔夠惡咯。如果惡啲咧，咁即係個感覺會更加良好咯。咁你又唔使擔心，錢可以解決問題。因為咧，其實咧廠有個 Aerodynamic 嘅 package，咁啊加裝咗咧16,000蚊，我 check 咗啦，連埋稅32,000，咁就有翻隻翼，同埋個車頭咧多少少 decoration 嘅，有少少嗰啲黑色嗰啲風刀喺兩邊咁啊靚仔啲，惡分啲啲嘅。喂，原來咧揸緊呢部車嘅時候咧，真係唔會理人講嘢嘅，真係。我都話㗎啦，頭先話我唔認佢喎，大佬點認啊？即係要高度集中啊！我都要解答翻 Gary 兄嘅問題。嗱，喺性能上邊啦，喺操控上邊咧，我覺得 AMG Lipo 咧係真係冇呃稱嘅，佢俾到你嘅係驚歎嘅，所有嘢都係驚歎嘅。你純粹從駕駛感覺、速度，佢係值呢個身價。你要接受嘅就係佢始終係一架 hot hatch 啦，咁佢會多啲跳動。咁日常上邊咧你要妥協咯，同你要問下你自己，你日常多唔多用高轉嘅先？你肯唔肯踩個油門嘅先？捨唔捨得俾啲油錢嘅先？如果你以上都捨得嘅話咧，買啦。咁但係你咧90幾萬，你會唔會買佢？唔好答 Gary 啦，你90幾萬買唔買佢？其實真係市面上確實係有好多選擇，即係我哋要從車迷嘅角度而言，90幾萬嘅選擇，你會唔會首要考慮佢先？我唔得閒理你啊！答啦！咩嘢啊？90幾萬啊嚇，買唔買佢啊？你睇下啲出彎，呢個 grip 真係好好喎！90幾萬買唔買佢啊？咩嘢啊？90幾萬買唔買佢啊？我點知啫？我都買唔起。90幾萬咁，你買唔買佢啊？答啊嘛，話劈先得㗎。如果100萬對於我唔會構成咩影響嘅話，我會買，因為佢真係勁。而作為男人咧，我可以俾個 tips 大家咧，其實咧你真係想買呢架車咧，你同你嘅身邊人講咧，你買咗架 A50就得㗎啦，因為個樣咧其實冇乜分別。咁你平時載佢嗰時咧，唔好揸咁快，神不知鬼不覺㗎。唔好作到咁準 A3得唔得啊？都得，又嚟啦！哇！啲尾段真係，嗰啲力係全部喺後面推出嚟嘅。唔好嘅地方咧就係呢條避震真係跳咗少少啦。喺呢啲香港咁嘅爛路面上邊咧，佢支撐性係夠嘅，但係佢會令到個車咧出現咗好多無謂嘅跳動咯。另一個彈嘅地方就係90幾萬嘅車價咧 ，option 真係好好咗啲，即係靚少少嘅音響又冇，即係送幾塊碳纖板嚟慰藉下都好啊，大佬啊！我送碳纖貼紙，即係你要引到人哋買都要有個藉口咯。嗰個車廂嗰個藉口唔夠，你淨係覺得廠佢將成副精力擺咗落去架車嘅 setting 同埋設計度。女人就係咁噶啦 ，AMG 3個字已經講完啦。即係要有藉口噶啦。